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回復貼地，就介紹一啲 All-in-One 價錢唔貴，而個質素亦都有翻咁上下嘅產品，開嚟睇睇。好 intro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reefason.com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，就係嚟自呢個法國巴黎嘅 Avance 嘅一個新產品，叫做 MyConnect 150，係一個 All-in-One 系統嚟嘅。咁啊，正式介紹之前咧，再提提大家啦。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嘅話咧，記得 CLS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仲有咧就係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， 有到幕後花絮喺嗰度可以睇到嘅。其實 Avance 呢個品牌咧，可能對於有啲發燒友嚟講都有啲陌生啊。咁啊，其實對於我嚟講咧，都係有啲陌生嘅。我都係第一次咁深入咁樣去試呢個品牌嘅機嘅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箱睇睇。好，開箱16 kg 啊 ！WiFi 天線啦，收音機天線啦，有2粒3A 電啦，說明書、遙控器，買嗰啲名牌包包嗰啲袋啊嘛，巴黎啊嘛係咪？前面咧就駁着咗先睇後邊。左邊 IC 電源插，拍火牛嘅230瓦，開關掣 ，Fighting Post 呢個一陣最尾講一講。首先呢個 WiFi 天線啦，咁亦都係可以駁網線嘅。咁呢度有個 USB Port A， 咁啊可以提供到 1A 嘅5瓦電，5組數碼輸入。咁分別咧就係3組 Toslink 嘅光纖數碼輸入，有2組係 RCA 端子嘅數碼同軸輸入。呢度有一個 DAB 同埋 FM 嘅天線。下邊係 USB Audio， 係可以接駁電腦啦，或者係啲串流裝置。Phone 1同埋 Phone 4其實咧就係機面嘅耳機輸出，分別咧就可以揀3級嘅輸出啦，2種嘅輸出阻抗俾你揀啱一個適合嘅輸出去匹配你所需要嘅耳機啦。落到嚟下邊呢一紮 RCA 插頭，最右邊咧就係唱頭放大。呢一個唱頭放大唔同一般嘅跟機嘅唱頭放大啦，上面你會見到有 MM 啦，亦都有2級嘅 MC 放大，分別就係低輸出同埋高輸出，7組立體聲 RCA 模擬輸入，1組 Record Out， 1組 Pre-Out， 1組係 Power In， 咁即係話佢可以駁另外駁後級，另外去駁前級都得。呢一度咧有個 Bass Management 2組喎，咁分別咧就會有一個 set up， 就可以俾你校究竟 Low Pass Filter set 幾多，即係低通濾波。咁分別咧就係你可以 set 75Hz 以下嘅輸出，或者係拍到下邊150Hz 或以下嘅先輸出，亦都可以俾你分開2組，有唔同嘅低通濾波去俾呢2組嘅輸出端子去駁唔同嘅超低音。呢個係有啲特別嘅，因為一般嘅2聲道嘅擴音機咧，通常就係左右2組 Fighting Post 輸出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咧係有3組 A、B、C， 形起上嚟咧3對喇叭，然後就因應你嘅心情去轉換。咁當然你大前提就係要有幾多喇叭線啦。好，下邊 High Bias 咁啊高增益，咁呢個就 off 咗先啦。錄呢個音係用Avance 嘅 MyConnect 150推呢個 4K 嘅喇叭。As I ran to the harbor to see that my destiny called from the deck。咁啊睇翻規格咧 ，USB Audio 咧 PCM 最高嘅支援32 bit 384 kHz。DSD 係支援 DOP 方式傳送，最高去到 DSD256 添。咁入邊嘅解碼咧就係 AKM AK4490啊，頻率響應咧就係0Hz 去到80 kHz 啊，正負3 dB。總諧波失真咧就低於 0.006%， 咁啊不過咧係用1 kHz 嚟到計嘅。咁啊功率方面咧就係 Class AB 放大啦，8 130瓦，4 190瓦，仲有一個數 2.66 250瓦，即係話呢一部擴音機咧。2.66 咧都頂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咗部機啦，非常之大嘅一隻環牛，為成部機唔同部組供電。咁當然最重要嘅就係擴音機嘅部分啦。嗱，大家睇個 size 啊，我哋手擺落去都好大隻㗎。CD transport 啦，呢度啦，佢都加咗個金屬嘅橋啦。扎一扎佢，蜂巢式嘅避震設計嘅轉盤下面咧，亦都成個金屬底咧係墊起咗嘅。嗱，呢一度咧係膽前嚟嘅，咁啊膽就喺前面啦，要着咗機先至睇到支膽啦。嗱，機前面咧有一對12AT7嘅膽嘅啊，不過咧我睇個官方 spec 咧就冇呢個數據嘅。咁啊擴音機部分咧寫到明係 Class AB 啊，咁究竟佢係咪膽前石後咧？
大體機入邊嘅線路咧係真係膽前射後㗎，不過唔知點解佢嘅 spec 冇射咧。咁應該係個電子渦輪啦，因為我呢度見到佢只係跟啲排線嘅啫。中間呢一個係散熱器，頂層咧就係數碼嘅線路板啦，CMOS 嘅 USB 接收芯片啦。咁側邊呢一度咧就哇，你要見到嗰啲電容咧好似個個都俾大風吹完咁樣啊，不過冇甩到嘅耳機耳擴嚟嘅嚇，咁啊兩組耳擴都喺呢度噶啦。嗱，水塘咧就擺咗喺呢一個線路板數碼線路板嘅下邊。咁所以喺我呢個角度睇咧，就除非佢拆咗呢塊線路板嘅啫，咁我唔會拆啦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睇唔到後面有幾多水塘嘅。咁功率管亦都係一樣啦，都要睇翻 spec 先知道。好，哇！呢塊真係唔係講笑，呢塊搣咗真係黐唔翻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講真，支膽同埋個錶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你就會見到佢真正應該要有嘅視覺享受啦。咁中間呢一個咧就係 CD 個 tray 啦，下面有個 display。咁我而家播緊歌咧，播緊 AirPlay 咧，佢依然係可以顯示到歌名嘅。咁呢個就係個 tray 咯。操控方面咩 source 都有，咁當然唔少得用 app 嚟到控制啦。咁我哋即刻睇睇個 app 究竟係有咩玩啊！咁啊入去睇啦。咁基本上咧就我部機係而家用網線接駁，咁就完全唔需要搞任何嘢就已經入到去噶啦。除咗係喺機上面嘅 set up 之外咧，呢一度已經 link up 晒唔同嘅串流服務，咁你就可以用翻你用開嘅串流服務咧嚟到去播歌落呢一部機度播。咁例如你自己已經砌咗個 music server 嘅話，一樣係可以喺度播歌嘅。咁例如而家你見到我呢度係播有 music server 啦，咁佢係可以支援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佢 cover art 嗰啲就單一啲、簡單啲，咁但係佢都係支援到嘅嚇。咁我哋又睇下播24/192啊。I was wondering if after all these years you'd like to meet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咧就有。咁呢個咧就係成個 app 嘅操作啦。咁有好多嘢咧都係可以喺呢度做到嘅。咁我覺得都幾方便啦。咁另外呢一部機仲有幾豐富嘅設定嘅。咁啊要喺個機面上面控制啦。基本上咧都有啲好典型嘅 DAC-M 可以控制到嘅嘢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唔特別再同大家講啦。不過有一個地方咧就想同大家講嘅就係佢有一個 ABC 喇叭嘅選項啊。咁一般擴音機有呢個功能咧，通常都係 AB 喇叭嘅啫。咁啊 ABC 咧就真係比較少啲，因為多咗一組喇叭可以駁咧，個配搭即刻千變萬化啦。咁你喺個設定 menu 裏面咧就可以睇到唔同嘅設定啊，即係 A 加 B 加 C 啊、A 加 B 啊、B 加 C 啊、A 加 C 啊咁嗰啲啦。要留意，如果你真係一部擴音機推2對或者3對嘅喇叭，喇叭嘅阻抗唔可以太低。如果太低嘅話咧，係會對部機構成非常之重嘅負荷，甚至乎有損害機嘅危險嘅。不過放心，呢部機係有保護線路嘅。如果真係你推3對喇叭，仲要取得太盡嘅話咧，部機係識得着 protect。另外呢部機亦都有 high bias 嘅模式，咁我亦都有試過啦。個推動力咧係再強勁啲嘅感覺，聲有少少粗糙嘅，咁我就唔傾向要開呢個功能啦。事實上咧，本身個 M 亦都夠推嘅，我覺得大部分情況之下都唔使開呢個功能啦。咁啊，夾配嘅喇叭咧，我主要就係攞佢嚟夾呢一個法國 Focal 嘅 Cora 806，咁係一個法國製造嘅2路書架大書架嘅喇叭嚟嘅。法國嘅喇叭夾翻法國嘅擴音機，咁啊好法國咯，係咪？也許一天我變做兒誰在你愛 I'll take the bad times I'll take you just the way you are。咁啊，講下個聲啦。咁睇開箱咧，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？我咧就有啦。首先料俾足你嘅，不過咧零件咧同埋啲線咧就個人覺得就唔係太整齊啊，飛嚟飛去龍飛鳳舞咁樣。
第一個感覺咧就覺得力水就唔需要懷疑嘅，咁大隻火牛又有一紮水塘，又有咁多個功率管，反而我擔心佢啲聲會比較粗。事關講緊呢啲萬零2萬蚊嘅 All-in-One 機呢，個擴音機通常都係一係就比較粗聲或者失真比較高，咁佢就會好力；一係呢就佢係失真好低，個聲幾靚，不過佢冇力，就好難兩全其美嘅嚇。但係呢套 Myconic 150呢，開聲嗰下呢，係令我有啲跌眼鏡嘅啊，唔可以用跌眼鏡，喜出望外會比較適合啲，因為佢個聲絕對唔粗嚇。當然唔會係好貴 Hi-Fi 嘅嗰一種優勢，但係唔會你一聽就哇咩事啊，好似沙子咁樣嘅，唔會。然後份 M 呢夠力之餘呢，又唔會懟到好前好大碌。不過始終受限成本啦，咁佢個膽前呢都係標準嘢嚟嘅啫，所以呢。擴音機嘅背景就唔算話好靜，你會聽到有多少底噪啦，即係膽機嗰啲底噪啦。今次實試嘅過程裏面呢，成部機絕對係4平8穩穩陣陣嘅機啊！佢嘅功能同表現呢，應該都可以彌補翻呢個品牌呢冇乜人識，又或者入邊嗰個機內呢咁龍飛鳳舞嘅不足嘅嚇。好啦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就記得去，應該係一間嘅啫，就係呢個現時點啊 CAS Workshop 嗰度呢，就揾下老闆阿 Sam 呢，就聽一聽試聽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介紹 Avance Myconic 150一個超級 All-in-One 嘅產品啦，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，有新片推出嘅時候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講到呢度，我好似未講另一樣好重要嘅嘢喎，因為我一路講嗰陣時咧，大家係不斷咁睇到個產品嘅 B-roll 就係嗰個 analog build 啦，個 analog build 咧係發得幾靚嘅。不過如果你買咗翻去咧，真係要小心愛惜嘅機面，因為咧機面唔花嗰陣時係非常之靚，花咗咧就梗係爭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有興趣嘅朋友自己睇睇實物啦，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唔同嘅 All-in-One 音響產品啦，下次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